各位網友大家好，我係叻仔。今集煲嘅就係大家都好熟悉嘅木瓜雪耳湯。咁大家覺得可能好行喎，人人都識煲喎，叻仔係咪出嚟搞笑啊？嗱，咁啊，當你睇晒成套影片之後，先同我講究竟我煲嘅係咪同你一樣啦？咁我就先預祝大家咧煲出呢一款能夠潤肺潤膚又能夠滋陰養顏嘅木瓜湯先。咁如果大家試過食譜，認為食譜真係咁好飲，有益幫到你嘅話咧，記得俾個 like 叻，分享埋俾朋友，咁大家咧都可以一邊養好身體之餘，又能夠保持青春又美麗啦。好啦，我哋又嚟到街市啦。咁第一時間呢，我就會買咗番茄先嘅。買番茄嚟講，我會選擇一啲大個啲嘅，因為大個啲先至會夠肉。至於買咗幾多，我哋一齊聽下啦。我想要啲大個啲，呢啲係，好，要3個，要夠1斤左右差。我2個都可能成斤，照稱啦，好嗎？照稱係3個，有多冇少。多你10，好啊。買完大概係1斤重嘅3個大番茄之後呢，跟手我就要揾埋豬肉哥哥買翻件靚豬展先。咁至於點先為之靚豬展呢？一陣就聽下對話嘅內容啦。咁今集呢，我就冇去拍點樣去買個靚木瓜嘅，因為內有玄機啊，所以就冇拍到俾大家睇。一陣呢就會知道點解噶啦。豬肉哥哥要嚿豬展5萬蚊左右，5萬蚊到，煲湯用嘅。點解靚啲咩？全部都靚噶啦。全部都靚啊！得。不如有斤定冇斤啊？呢嚿好喎。呢嚿好嘅。係嘛？呢嚿似唔似啊？有啲根香啲膠啲喎。好啦，就收你50啦。好。唔使斬啊，唔該。哇，好準喎，5萬蚊。收50啦。多謝。好，唔該，拜拜。大家好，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啦。嗱，咁今次呢款湯呢，其實就非常之咁簡單，但係材料就好足嘅。咁啊，首先呢，嗱，一早起身呢，我就已經係浸定咗呢一堆嘢嘅。咁呢一堆係咩嚟呢？呢一啲呢，就係乾嘅螺頭啦。咁其實佢就屬於一啲細隻啲嘅乾製品啊。咁我哋呢，最緊要係浸透佢啦，最好。嗱，呢度浸咗3-4個鐘呢。中間都係硬硬地嘅，咁如果你想煲我呢啲大概係1-2個鐘頭火爐嘅湯呢，真係要浸得佢夠，咁佢呢嗰個甜味啊，嗰啲營養價值呢，先能夠係煲到出嚟啦。咁乾螺頭有咩好處呢？嗱，大家好熟悉啦，滋陰啦、補腎啦，同埋佢仲可以養顏、補血、健脾養胃。對於氣虛啊、血弱啊、面無血色嘅人呢，最啱就食呢一個乾螺頭噶啦。咁至於冇乾螺頭點算呢？其實新鮮品啊、冰鮮嘅螺頭都 OK 嘅。但係如果你講個功效性啊、滋陰能力強呢，一般我哋都會用一啲嘅乾製品，就多過一啲鮮製品。鮮製品有個好處呢，就係食起嚟呢就會多咗一份鮮甜嘅味道。咁雖然呢乾製品都有，但係我覺得乾製品呢就會比較方便啲啦。咁一般嚟講，呢一啲嘅 size 要浸幾耐先浸到佢叫軟身呢？起碼都要3個鐘頭左右啦。咁啊，所以一朝頭早去浸到去晏晝翻到嚟再去做嘢啦，咁就差唔多咯。咁浸好晒之後呢，我哋一陣呢就要落翻啲生粉啦，落去散一散佢，咁啊更加乾淨啦。咁啊記得散完之後由得佢繼續浸住先。咁我哋就準備埋其他材料咯。浸完螺頭，跟住我哋就要浸埋呢一兜嘢啦。咁呢一兜係乜嘢嚟呢？喂，係人都知啦，呢兜雪耳嚟噶嘛。咁其實呢，佢真係雪耳嚟嘅，但係有些少分別呢，就係呢一隻呢，我哋會叫做銀耳啊。咁銀耳同雪耳有乜分別呢？其實最大分別就係佢煲完出嚟呢，都係比較爽身，就會耐火啲嘅。咁我哋浸嘅時間要浸幾耐呢？大概係半個鐘頭左右啦。咁其實佢都係一啲菇菌類嚟嘅。嗱，咁我哋大概咧落1碗仔，咁大概發出嚟有幾多呢？應該就有1隻可以發多1倍到嘅。咁銀耳又有啲乜嘢好處呢？其實同雪耳都係一樣啦，要嚟滋陰潤肺啦、補脾開胃咁啦。咁同埋咧，相傳都係有啲嘅養顏嘅功效啦。咁啊浸嘅時間一般記得半個鐘頭到，浸到佢透晒啦，我哋先至攞出嚟咧剪咗佢呢個定位。其實同雪耳嘅處理方法一樣，不過最大嘅分別咧就係爽身啲，同埋價錢咧貴大概係1半到啦，會貴啲嘅。
銀耳都浸埋，跟手咧就嚟到切嘢嘅時候。咁今次咧就好大堆頭啊！呢度足足就有1斤幾嘅番茄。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食番茄咧，嗰個力量唔夠啊，出唔到嗰個番茄味啊，可能啲營養都爭啲嘅。所以我今次咧就會教大家咧重錘出擊嘅。嗱，咁我哋切番茄啊，或者揀番茄嘅時候講咗先啦。揀啲就算大番茄咧，我哋都要揀一啲叫做實淨嘅，唔好話即係熟到爛爛地咁。你睇下見我。嗱，所以真係要去啲相熟嘅菜店度買啦，未必一定係越大就越腍嘅。我哋揀番茄嘅時候，最緊要就係實淨嘅，同埋個顏色咧偏向好整體都係紅色嘅，咁呢啲就係靚嘅番茄啦。嗱，用嘅時候我哋可以起咗個定佢先㗎。嗱，咁我就會好似揸筆咁樣去起個定，咁樣咧其實即係睇下自己慣唔慣咯。我覺得咁樣咧就會叫做冇咁蝕肉嘅。嗱，咁樣轉個圈，咁你咪見到佢一啲蝕肉都冇咯。嗱，咁我哋開咗啲番茄先，飛晒定嘅番茄即刻就切得㗎啦。咁切之前咧都要講聲俾大家聽。咁除咗番茄要充足先至可以攞到個番茄嘅味道之外咧，其實番茄對我哋人體有好多益處，特別係要嚟養顏啊、抗衰老啊、抗氧化之類嘅嘢。因為佢有好強嘅呢個叫茄紅素啊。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大家都好中意嘅，就係因為佢有抗癌嘅效果咁樣咯。所以今次咧我會俾多啲落去，咁做出嚟咧就個番茄味咧又會濃郁啲、好飲啲，同埋會開胃啲咁。嗱，切嘅時候有些少嘅技巧，即刻就嚟。咁同埋啦，我哋把刀嚟唔嚟，其實切番茄咧好明顯嘅，因為番茄嘅皮咧，你把刀唔嚟咧係切佢唔入嘅喎。嗱，我哋試下睇把刀嚟唔嚟先，咦都 OK 喎。係啊，咁都算係咁啦。咁有啲咧都係燉起上嚟咧，我哋叫到啲刀咧就叫做間尺，就連咩都切唔入咁啊。嗱，切嘅時候咩技巧啊？切得佢咧，千祈唔好大塊，係啊。咁你可以切角嘅，係啊。因為我哋切咧，我哋去煲咧都係煲個零鐘，咁啊順手咧就可以練埋刀工啦。最緊要就唔好話切得佢太大，係啊。咁你大概切翻呢啲三角形都 OK 啦。咁呢啲大番茄，甚至乎咧可以玩下嘢啊，切一片片都得，係啊。咁啊間中可能切下食下偷食下都得。咁我哋嘅目的咧，切得佢細細件咧，有咩好處咧？就係等佢快啲煲爛個番茄，令到佢啲味道啊嗰啲嘢咧都盡可能出嚟。咁當然咧，其實仲有第二啲方法咧，可以激發起佢番茄嘅香味啊。咁嗰啲方法咧，我遲啲要嚟整一個叫做番茄湯啊嗰陣先用啦。真係好隨便咁切嘅啫，無傷大雅嘅。番茄都切埋，跟住就嚟到主角出場啦。咁呢個係咩嚟呢？呢一個就係青木瓜。咁同我哋平時買嘅木瓜有乜嘢分別呢？除咗多咗粒定之外啊，睇唔睇得出啊？嗱，咁呢啲咧就係我哋本地農民種嘅一啲有機青木瓜。價錢我買幾錢咧？我買10蚊個啫，都叫做好抵㗎啦，非常之咁聚手。咁其實如果有睇開我之前煲嗰個木瓜湯咧，好多時候我哋都會用一啲叫唔生唔熟嘅青青黃黃木瓜。咁好處咧就係耐火之餘咧，都會打一啲嘅甜味啊嘛。咁青木瓜其實都有啲好處嘅喎。嗱，一嚟佢會比青黃木瓜更加上係耐火，即係冇咁容易煲爛啦。咁另一樣嘢功效嚟講咧，佢有啲嘢係比青黃木瓜強嘅。咁佢嘅主要功效咧就係有清熱舒喉、止咳、去濕同埋和胃嘅效果咧，都會比一啲唔生唔熟嘅木瓜強啲。咁啊，另一樣嘢大家都好熟悉嘅，當然就有潤肺潤膚嘅功效啦。嗱，事不宜遲，即刻刨咗皮佢先。本地農民種植嘅有機青木瓜就係咁嘅樣啦。真正嘅青木瓜就係呢啲顏色啦，青青白白咁樣啦。咁我哋香港本地種植嘅就係咁嘅樣啦。係啊，咁我諗除咗要嚟煲湯之外咧，做青木瓜沙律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嗱，跟手唔講咁多啦，即刻要刮晒啲籽出嚟先咯。刨好晒籽嘅青木瓜，我哋應該點切好呢？其實你一揸落去啲青木瓜呢，你已經知道佢哇好實淨咁樣噶啦。咁如果你好似我咁樣想去食得翻佢，影相出嚟靚啲嘅話呢，我哋就要切翻好似平時咁嘅 size 就 OK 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想佢攞到佢啲營養盡晒嘅，咁啊切得越細粒當然就越好啦。咁啊睇下你想點樣去
用盡呢嚿青木瓜啦。OK， 嗱咁我咧一如既往我都會切翻啲大概咧咁大塊到嘅，同埋咧你聞都會聞到咧青木瓜個味道咧，切咗出嚟咧都唔會話好濃烈嘅木瓜味嘅，係啊，所以個甜味咧當然就係唔足夠嘅，所以我哋一陣咧就補翻啲好嘢落去，攞翻個甜味出嚟啦。青木瓜都切埋，跟手就要加啲天然嘅甜味，同埋增強一啲潤肺、潤喉、潤腸嘅效果。咁我哋好簡單加呢3樣嘢啊！嗱，睇開我啲片一定知呢啲咩嚟㗎啦。椰棗3粒，好處係有啲天然嘅椰香味啦，咁樣。咁如果冇嘅話，咪落翻一啲蜜棗嚟代替佢咯。嗱，沖一沖水用得㗎啦，呢啲唔使浸水嘅。咁呢度有5粒嘅咩嚟咧？嗱，有啲網友新網友唔知，我哋再講一次啦。咁呢啲咧就係叫做無花果乾品嚟嘅，咁就唔係大家買嗰隻美國無花果好貴好糖心 juicy 嗰隻。咁呢個製法唔同，價錢會比較平，好處係煲出嚟嘅湯咧唔會有酸味，同埋會偏向甜些少嘅。咁啊唔好話落咁多，5粒就 OK 㗎啦。咁啊有興趣睇更加多功效，睇翻我之前啲片 OK。嗱，咁呢度就一手嘅南北杏啦，增強一啲潤肺潤喉嘅功效。最夾就係呢啲雪耳木瓜㗎啦，大家都知用嘅時候浸佢耐些少，大概起碼都15分鐘以上。浸夠水咧，啲水唔要咯。咁呢3寶就已經準備好咯喎。咁跟住出嚟嘅就係啲網友咧，好怕啲寒性啊，咁樣驚肚痛啊，咁樣我哋輕輕加翻幾片嘅薑片落去啦。咁如果冇薑片嘅，我哋就用啲咩嚟去替代咧？咁啊用翻啲陳皮嚟替代佢，咪可以利氣化痰啊，和一和佢咁。我啊輕輕加3-4片嘅啫，係啦，唔使話太多，費事佢辣啦。所有比較乾淨企理嘅菜類啊、乾品準備好晒，到最後咧就準備埋呢件豬展啦。咁其實豬展煲出嚟嘅湯咧，真係零舍甜同埋香嘅。咁啊，營養亦都會比較豐富啦。所以如果大家應該片頭咧都會有講嘅，我特登係揀翻件有根嘅。有根嘅有咩好？煲出嚟係更加膠咁啦。切嘅時候。咁啊，我自己不嬲咧都唔會話切得太大嚿嘅，咁啊一手型啦，係啊，有睇開我不嬲都係例牌呢個 size。其實好視乎翻你煲嘅火爐要幾耐咯，你老火湯 over 2-3個鐘嘅，咁你咪可以切得大嚿啲咁咯。咁如果你好似我咁個零2個鐘頭貨仔嘅，咁啊我唔會建議大家切得咁大件咯，因為比較難出味啊嘛。開好晒料嗱，其實已經可以將所有材料抌落去，又係咁樣去煲噶啦。咁點解成日都會拍埋呢啲位啊？搞到條片好長呢？其實呢啲細節咧，好多時候啲師傅都唔會做俾大家睇嘅。咁我希望大家咧真係我啲片咧都有啲教育意義啊，幫到人咁樣啦。嗱，咁啊唔好嫌長氣啦。咁啊，如果中意聽咁多長氣嘢，俾個 like 呃翻個 like 先。嗱，咁啊呢啲銀耳啦，浸完之後你睇下發咗真係啱啱好1倍嘅。咁同埋咧揸落去咧，你會見到佢，咦硬淨啲，所以佢咧就係耐火啲咁啦。嗱，浸嘅時候，如果係靚女們啊、小姐們咧，其實有啲時候會見到一啲蚊蟲喺度嘅，所以大家咧開翻大啲盞燈嚟去望清楚佢，咁去做就會安全啲、企理啲啦。咁摸嘅時候咧，其實你摸到佢，如果有啲硬硬地嘅就要搣咯。嗱，咁我哋大力少少啫，已經係散開咗㗎啦。可能佢已經剪得好深啊！嗱，你見唔見到呢啲嘢咧係特別黃啲嘅？咁如果你摸到比較硬身嘅，咁呢啲咧就要剪咯。嗱，咁我呢啲咧佢剪得好深啊，所以咧都唔使話去剪嘅。嗱，咁啊自己執生邊啲硬嘅就剪邊啲。OK。嚟到出水嘅時候，有啲乜嘢要留意咧？嗱，今次啲材料咧就真係有啲嘢要留意嘅。嗱，首先因為有呢個螺頭啦，咁啱啊有啲薑葱啦，咁我哋凍水咧就煲定佢先。之後咧呢啲乾螺頭咧烚嘅時間咧，千祈唔好話咁耐，真係10秒8秒咁啊，輕輕叫做殺一殺菌啦，咁就會安全啲咁樣啦。但係當然你烚得佢太耐，咁佢啲藥用價值就會流失咯。螺頭出完水，大家會覺得個次序係會烚咗邊一樣嘢先啊？嗱，咁我自己覺得咧，嗱啲葱就比較阻掟啦，比較難攞。咁我啲葱咧出晒味我就唔要啦。咁第二樣咧，我就會將啲肉出水先啊，因為肉咧個味道最多都係可能有啲血腥啊、雜質咁樣樣，所以我就會搞咗佢先。咁到最後咧係烚邊一樣咧，就係將嗰個
銀耳出水啊。因為銀耳咧真係一定要出水，唔出水嘅話咧，佢嗰陣味啊有啲噏噏地啊嗰啲咁嘅味道，所以務必咧跟翻個次序出水，咁就唔會話有其他啲異味出嚟啦。咁同埋我哋烚雪耳嘅時候咧，盡可能都輕輕撳一撳佢，係啊，等啲水吸完落去之後咧，再壓翻出嚟，咁佢有啲唔好嘅味道咧，就更加可以逼到出嚟啦。咁最後咧就可以將所有材料都懟晒落去個煲度啦。咁啊記得啦，逢係有啲比較厚實嘅嘢咧，我就鋪喺底度。如果有大煲嘅話咧，不妨就用大煲嚟煲，咁樣咧就會係襟煲啲啊。因為今次嘅湯料咧都係比較多嘅。OK 嗱，咁啊大家小心因一因個份量。咁啊好多網友咧就問我呢個煲幾多升啊？咁呢一度咧足足係有5公升嘅，所以今次呢一款湯嘅水量嚟講咧，我唔會話俾咁多水啊，因為咧呢一次我哋有多咗好多蔬菜落去，即係例如係番茄啊、木瓜嗰啲咧會越煲越出水嘅，咁所以個水量嚟講咧，我哋擺個粒的嘅下邊就唔使話落得太過多水，因為咧啲水量咧會越煲越多㗎。OK 嗱，咁啊時間嚟講，煲滾咗之後，我哋用翻一個中大嘅火力，先滾佢15分鐘先，逼一逼啲肉味出嚟。咁之後咧，我哋先較翻一個細火，煲佢90分鐘啊，總數係啦。到咗臨尾嘅15分鐘度，又係落翻些少鹽落去。咁今集呢一款湯咧就大功告成㗎啦。咁如果你都中意今集呢一款木瓜滋陰潤肺湯嘅話咧，就記得俾個 like 咧，分享埋俾朋友。咁大家喺秋天咧都可以一邊潤肺一邊滋陰啦。下一集我哋繼續一齊煮一齊嘆，下條片再見，拜拜。啱啱好90分鐘嘅狀態，就咁望埋去或者聞埋去咧，已經充滿咗番茄嘅香味啦！嗱，即刻我哋開嚟望下，夠番茄，夠火爐，咁其實只需要90分鐘都足夠噶啦。嗱，望一望佢個湯色，哇，好香好香番茄味啊！嗱，咁啊，包保你可以養到牙牙啊，幾濃郁。其實仲有之前應該都有講過啊，都可以做得更加好嘅。咁我哋又有木瓜食，又有番茄食。咁啊夠晒滋潤啦！咁我哋煲完咗成個幾鐘頭嗰啲銀耳就變成咁嘅樣啦，好靚㗎！所以又飲得又食得，又夠養顏，又夠養生，又夠滋潤啦！我哋望下啲木瓜先，其實呢啲青木瓜咪初頭咪睇好生好硬淨嘅，咁啊啲火爐夠咧，佢都係會好軟嘅，但係佢就好難會煲得散咁啊！你睇下佢，好似有啲似薯仔咁樣樣喎，咁啊試翻啖先。的確冇咁甜，但係都有木瓜嘅味道。咁啊，試埋呢一嚿銀耳啦，係咪好得意啊？咁你如果你雪耳咧比較腍得滯咧，又要臨尾多15分鐘啊，半個鐘頭先抌落去，啲時間麻煩啲。嗱，我由頭到尾90分鐘抌落去，都仲係咁樣樣，所以佢比較耐火咯。嗱，試翻一啖先，聽唔聽到都唔知，希望聽到，好爽好爽。試埋個味咯，好重嘅番茄味啊！唔係講笑，有啲似嗰個番茄薯仔湯，不過係秋天加強版咁樣樣咯。木瓜嘅秋天加強版番茄湯應該係咁。好啦，希望大家中意啊，得閒煲嚟飲都正啊。咁我諗飲湯啊，攞嚟送飯咧都 OK。咁仲有嚿豬腱喺裏邊啊嘛。OK， 希望大家中意啊，記得俾個 like 仔支持下我哋香港嘅 One Man Band 創作啦。拜拜啦〜